早晨啊，大家好啊，Jason 啊，咁咧今日咧就嚟到最後一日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唔滑雪噶啦，咁就係主要就係坐車翻去北京嘅首都機場啦，同埋再坐飛機翻香港嘅。咁啊過程中咧，我就會再介紹一下咧，我哋今次係點樣會翻去北京嗰邊啦，同埋講一講咧今次咧對呢個雲頂滑雪場咧有咩評價，有咩感受嘅。咁啊嗰度咧嗰個2100咧。就係呢個密苑呢邊咧嘅 disco 嚟嘅，咁啊每晚咧都有得喺入邊落啲嘅，不過我就冇去啦，啲老人家係啦。哇，差啲唔記得咗要還雪卡添，因為我哋雪卡裏邊有按金啦，我哋以為咧直接就可以攞咗張雪卡啦，咁但係其實唔記得咗要還雪卡，所以咧而家咧就還翻先走啦，提一提我哋，咁啊插落去啦，咁就攞翻100蚊押金啦，係咪先？歸還卡啦，爭啲就蝕咗100蚊啦。歸還成功退還啦，自動去翻我哋微信帳號啦。OK， 咁咧而家咧就上緊車啊啲行李，咁我哋4個人啦就包咗架車啦。咁啊雪板咧就棟直喺啲凳嘅中間位置啦。咁啊另外啲擺一張凳接低咗擺行李啦。咁啊其實就啱啱好擺得好。咁啊影一影個樣啦，同埋我哋嗰個靚女司機啊。係啊，咁啊，我哋就咁樣就上咗車啦，其實可以安心咁咧就出發去北京嗰度啦。咁啊，同埋咁樣4個人坐呢架包車咧，其實都好闊落嘅。睇下幾闊落，哇！佢直情喺入邊玩手機都仲得啊！咁咧，我哋其實咧好好彩嘅，因為咧我哋第幾日到埗嘅時候咧係-19度啦。但係我哋滑雪嗰幾日咧，其實係負幾度嘅咋，咁啊暖和好多啦。咁之後咧到咗咧今日我哋走嗰日咧，又變翻-17、18度喎。所以咧我哋其實喺最舒適嗰幾日滑咗雪，咁就但係行程嗰幾日先嚟凍，所以咧其實咧對我哋非常之好。咁我哋就唔會喺山上面覺得凍咯。咁啊非常好。不過我隻腳咁好啦，咁而家咧趁坐車咧，就順便講下咧關於呢個雪場嘅感受啦。咁我哋咧今次咧3日滑雪嗰3日咧都係超級好天嘅。咁我哋咧所以基本上滑嗰啲時間咧都會有好好嘅陽光。咁啊睇啲雪況又睇得好啦，之後影相亦都靚啲啦。咁啊非常之好啦。滑咗幾日之後咧，大概對呢個雲頂呢個雪場有啲理解啦。咁啊我會將佢咧分成3部分嘅，就用翻3架纜車。咁啊22號索道嗰邊啦就一堆啦，咁亦都係我哋住嗰邊啦。咁之後正中間咧就係1號索道嘅，咁就係雲頂大酒店嗰邊嘅。咁而最遠嗰邊咧就係6號索道啦，咁就會有一啲公園嘅 feature 喺嗰邊嘅，咁亦都有幾條中級道啦。咁啊3邊都有玩過，咁的確各有特色嘅。咁啊先講講咧就係正中間啦，1號索道先啦。佢人咧就會比較多嘅，同埋咧佢嗰個纜車咧嘅特色就係佢會係一張車 lift 同埋1架廣都拿輪住卡啦咁嚟嘅。咁佢分咗2條隊，咁又可以排廣都拿同埋或者排車 lift 咁樣樣。嗱，我覺得咁樣樣嘅配搭咧佢就排隊會覺得特別耐嘅，因為你明明平時過咗一張車 lift，下一張就到你噶嘛，你又隔咗架廣都拿先至到你喎，咁會有咁嘅感覺咧，排得唔係好自在。因為佢始終咧係最中心嘅地方啦，餐廳啊，好多雪具店啊都喺晒嗰度啦，咁所以佢就人數係比較多嘅，所以咧嗰條1號索咧係最容易咧排隊嘅地方嚟嘅。1號索咧仲有一條路咧就係行過少少咧，就叫做蒲谷英嘅。蒲谷英咧就比較特別嘅地方啦，就係佢係一條黑道啦，但係佢嘅特色係佢唔係斜，雖然佢有個最斜嘅地方都幾斜下，但係就普遍嚟講佢嘅特色就係窄。咁啊你唔可以攞大 S 去克服嗰啲特別斜嘅位，或者就算佢唔係咁斜，但係佢窄令到你要個 S 要細啲咧，個難度會喺度嘅。咁但係呢一條蒲谷英咧，望翻過去對面山咧，望到幾條雪道咁樣咧，係好靚風景嘅。所以如果上1號索道嘅話咧，就記得去玩一玩呢條蒲谷英呢條
1E 呢條雪道啦。咁咧就順便就講埋6號雪道嗰邊啦，因為蒲公英嘅隔離就6號纜車啦。6號纜車咧嘅經蒲公英落嘅話咧，就我哋有玩過條野玫瑰啦。野玫瑰我哋玩嘅時候，大部分時間都係冇人嘅，同埋野玫瑰嘅頂咧望落去咧會見到佢雲頂嗰個北邊公寓嗰成排樓嗰個景色咧係好靚嘅。就講完1號索同埋6號索玩嗰啲地方啦，咁就講翻我哋酒店一出嗰個22號索啦，亦都係我哋第3日全日主要玩嘅地方。因為咧，其實個22號索咧就相對比1號索少人，但係佢一出嚟咧就可以好快咁駁到嗰3條黑道，咁所以咧就變成我哋好方便咁練習啦，可以一上去唔使經過一啲連接道就即刻滑到嗰啲黑道啦。咁同埋咧，我哋琴日啦，即係最尾嗰日啦，主要滑嗰條叫野薔薇啦，就係 number 係22 boy 啊，22 boy 啦，就係野薔薇啦。基本上我哋全日滑，好似都係得我哋滑咁樣樣喎，成日滑親一條雪道上面都冇人，得翻我哋幾個嘅喎。咁啊，好爽，滑得好爽。咁之後一滑完條野薔薇咧，就會駁咗一條咧南刺頭嘅下半截。其實南刺頭係得上半截係有黑道嘅資格嘅啫。佢下半截咧，佢雖然滑咗黑色啦，但係其實咧個斜度都係藍色雪道咁嘅斜度嘅啫。南刺頭嘅下半截嘅話咧，就嗰度咧就係特別多攝影師嘅地方嚟嘅。咁咧嗰啲攝影師咧就呢邊就比較少滑背嘅攝影師，雖然都有，但係呢個主要都係高 ski 嘅攝影師。咁所以咧嚟之前咧就可以咧上定去高 ski 嗰個微信小程式嗰度啦，註冊定個賬戶啦，咁就方便你滑完見到攝影師就 check 下有冇自己啲相啦。咁啊都好似滑背咁嘅，好似可以用翻啲顏色去上身顏色啊、褲嘅顏色啊、頭盔嘅顏色去篩選啲相嘅，所以都好快揾到我啲相。咁啊，琴日滑咗一日呢個22號纜車呢邊呢，咁啊都收集到30-40張相啦，所以係超級開心嘅。最後纜車嗰轉啦，咁冇乜人嘅情況下呢，我哋都會揀呢個百里香呢條雪道滑嘅，佢個 number 係22D。咁呢，佢都係一啲藍色嘅雪道啦，但係夠闊啦。當你冇乜人嘅時候喺上面玩 carving 咧，係超級開心嘅。整體嚟講，對於成個雲頂嗰個體驗係好好啦。咁當然可能係因為我哋新春嚟到啦，冇乜人啦，全部都唔係好使排隊啦。同埋咧，如果係融創平時上開融創嘅雪友啦，如果你個雪包係擺喺融創嗰邊咧，呢邊嘅蜜苑酒店咧，我見得到咧就喺 check-in 隔離咧就已經有呢個嗰個叫做託運嘅服務啦，即係係咪託運啊、速遞咁樣啦？咁佢有嗰啲咩德邦快遞啊、好似都有順豐啊嗰啲類似啦，總之全部都有噶啦。佢就係你要喺度滑完，就可以叫佢將塊板寄翻去，例如融創你傳雪板嗰個地方，咁啊超級方便，唔使拎咁樣樣，或者你嚟嘅時候都可以預先叫咗你傳板嗰個地方，俾個順豐哥仔咁樣收塊板，咁樣就送過嚟呢邊，咁啊你又可以輕輕鬆鬆咁上嚟啦。咁所以呢，雖然內地都有即係有好有唔好啦，但係好處就真係方便啦，同埋好多相。咁呢兩樣嘢呢，係我覺得係內地滑雪場嘅特色嚟嘅。趁有時間呢，想補充少少呢，關於呢個往來呢個北京首都機場同埋呢個雲頂滑雪呢個區域嘅交通安排啦。咁啊嚟嘅時候呢，我哋呢就因為呢架飛機呢落機同埋雲頂嗰架接駁巴士嘅時間相差唔算太遠啦，咁我哋就會揀咗雲頂提供嘅接駁巴士嘅。咁呢就要去微信嗰度買飛啦。咁啊買飛呢就記得買嗰刻就即刻呢就要 cap 翻嗰啲 QR code 啦，因為買完之後呢離開咗個小程序呢係唔知點樣先可以揾得翻嗰啲 QR code㗎。咁我見到小紅書都好多人 comment 揾唔翻嗰啲 QR code㗎，所以呢就最好買完嗰刻就即刻 cap 晒嗰啲 QR code啦。咁咧司機咧就好好嘅，佢就有啲人遲到都好咧，佢都會打電話過去問咗佢哋，咁啊
問佢哋喺邊，咁啊嗰啲人話要遲到咁樣，咁啊佢就會兜個圈翻去，又兜個圈又翻去，咁啊兜個幾個圈咧，咁先接晒所有人咧，先至開車過去雲頂嘅。咁嗰度大概都搞咗成半粒鐘啊。咁啊當然就唔理想啦，咁但係咧就佢哋就非常之有責任心咁樣等埋其他人啦，因為咧一日得一班車嘅關係咧，佢哋好擔心嗰啲人咧冇咗呢班車咧就去唔到滑雪啦。咁車程咧都係大概3粒鐘度咧就會去到雲頂嗰度啦。咁而車資咧就係每位100蚊人民幣嘅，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平咧，就可以由首都機場去到去雲頂滑雪場啦。咁而我哋咧而家回程咧就包咗車啦。咁包車咧上網咧就開頭 call 嗰幾間咧都係1500蚊人民幣一架車嘅。咁其實一架呢啲車咧就我諗坐4個人已經極限啦，因為我哋仲有板包同埋啲篋嗰啲嘢啦。咁就4個人極限，咁除翻去250蚊，喂，除翻去咧，如果1500蚊咧就大概就嚟4嚿水一個人啦。咁但係咧我哋再 search 下咧就發現到咧呢一架車咧就話1000蚊啫，咁就差好遠啊，差500蚊係咪先？咁就而家就250蚊一個人，但係咧就會相對嚟講咧就貴過嗰架接駁巴士啦。咁但係咧兩樣嘢體感嘅分別當然就好大啦。巴士上邊咧嗰啲避震啊、張凳啊，全部都渣啲啦。仲有最大嘅問題就係架巴士好大陣煙味嘅。咁啊，我全程都係戴住口罩咁去坐啦，先至唔會話鼻敏感啦。咁但係咧而家咧呢一架包車就非常之好，係冇煙味，啲嘢都好新淨、好舒服，冇任何異味添。咁啊，覺得個體驗咧就差好遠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唔係每一架包車都冇煙味嘅，因為我哋咧嗰陣時去新疆嘅時候咧，嗰架包車咧就好大陣煙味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今次我哋好好彩啦，揾到呢個靚女司機呢架車咧，因為可能佢唔食煙嘅關係啦，所以呢架車係冇煙味啦，咁非常之好。咁啊，所以我哋就可以大概每人250蚊人民幣啦，咁就坐呢架包車就舒舒服服咁可以翻去機場嗰邊啦。嗱，雖然我哋3個單板嘅咧都有自帶板過去滑啦，咁但係咧我女朋友嘅 ski 板嘅裝備咧就係要去租借嘅。咁咧第一日咧我哋到嘅時候啦，咁其實所有嘢都刪晒啦，資訊性唔夠多啦，咁就我哋就去咗雲頂自己嘅租板嘅地方，就係雲頂大酒店下邊租板嘅地方。咁就租板嘅時候咧，嗰個價錢咧就係405蚊咧，就係一套雙板嘅雪具，包括咗板棍同埋鞋，咁啊另外加埋個頭盔，咁啊 total 405蚊。咁因為要應付上堂嘅需要啦，所以其實選擇唔多，咁啊租咗先，上完堂滑完第一日，咁啊還翻嗰啲裝備俾佢啦，咁就揾到另外一間咧就唔係雪場嗰啲啦，即係私營嗰啲咧，咁就相對平好多啦。咁啊又係一 set 裝備啦，只係120蚊一日。咁啊佢要俾1000蚊按金嘅，咁但係就之後退翻俾你啦，咁就120蚊一日。同埋咧佢都好方便嘅，佢嘅方便之處就係直接佢會擺到去你屋我哋酒店樓下，所以你一瞓醒一落 lift 咧就可以食早餐，就食完早餐就攞埋啲攞埋嗰啲鞋啊嗰啲嘢、頭盔嗰啲嘢就上房，咁就着好晒啦，咁啊落翻去同一個位攞埋嗰塊板，咁就直接出去滑啦。咁亦都滑完2日啦，咁你只需要將你嗰啲嘢擺翻同一個位置，咁啊影張相俾佢睇，咁佢就會佢就會自己揾翻嚟收到嗰刻咧，佢就會退翻按金俾你。咁所以其實咧都好方便嘅。咁啊好啦，咁就不經不覺咧坐咗一陣車，就已經到翻嚟呢個北京首都機場啦。咁我哋又去翻咧本身咧坐大包個位落車啦。咁啊而家個肚有啲餓啦，咁我哋入去咧就 check in 啦，之後去食飯先。好啦，咁咧嚟到北京機場咧 check in 呢個環節咧，咁我就發現咧其實咧首先佢登機嗰度咧就安排咗 JK 兩航啦，都可以登機嘅。但係成個 J 航啦，同埋大部分嘅 K 航咧，其實都係一啲自助登機位嚟嘅，就好似咧前邊呢啲咁樣㗎。咁嗱，如果你係一般一個行李箱嘅話，咁啊冇問題啦，係咪先？咁但係咧，我哋有板袋嗰啲嘢㗎嘛，咁所以咧就唔得嘅。咁咧就所以咧就直接唔使排一啲啦，就要排咧邊啲咧？就係遠啲嗰啲，有人嗰啲。咁咧條隊係會比較長啊，相對咧呢啲自助機嚟講啦，自助機 J 航嗰度大概排2-3個人就得㗎啦。咁但係咧嚟到呢邊 K 航呢度咧，得4個呢啲咁嘅閘位咧係有人工嘅啫。咁就變成咧好長龍咁打咗個蛇餅咧，去排呢個自助人手嗰度啦。嗱之後咧而家排下咧就突然間
就突然間就唔知點解成條龍咧就俾人帶走咗啦。咁咧而家成條龍就散咗啦，同好多路人一齊咧就喺度前進緊啦。嗱，係唔知去咗邊㗎？嗱，佢知我哋排得太長啦，就同我哋安排咗定係條隊。但係咧而家咧係而家我哋唔知跟住邊個行好啦，好快啊，同埋個速度。咁咧呢度咧，你即係喺大陸排隊係一件好高難度嘅事嚟㗎，係排下啦，條隊形又唔清楚啦，又唔知排到去邊啦。咁樣突然間而家叫咗我哋走啦，之後咧成扎人啦，好似走難咁樣啦，嗱推咗好多行李啦，咁之後咧係穿咗喺人群之間啦，嗱咁樣嗱你見唔到個職員行到去邊啊？職員應該最前嗰度，係咪啊？哇，仲要跑起嚟嘅，哇！3到15都行啊。嗱，都人工。嗱，突然間塞到我哋呢度，3到15係有人工咩？啊有人工係，的確。好嘅，咁咧之前嗰個咧，我哋本身咧其實咧係喺J 排嗰度排緊嘅。咁啊，而家咧帶咗我哋嚟 H 排啦，咁就唔係我哋班機本身安排咗嘅攞check in 嘅位置，但係咧咁樣就疏導咗我哋過嚟呢度 H 排啦。哇！太神奇啦呢啲體驗。咁啊，而家咧我哋4個人嘅回鄉卡俾咗佢啦，咁就要簽一張名，就declare 啊，所有行李咧係冇呢啲充電寶啊、打火機啊嗰啲嘢嘅。還有這兩個大的。滑板嗎？對，雪板。我幫你。我先拿就好的。H 虎鏈啊 ，H 虎鏈 ，OK。最後一個。佢頭先有問到我哋咧，就係話個板袋超唔超160嘅？咁睇嚟咧，佢有個限制，就係個總長度咧，即係隻個單個最長嘅長度唔可以超過160啦。對，6個。好的，謝謝你。H 虎鏈啊，好的，搞掂成功，我哋去託運啦。超貴 H50，好大隻字啊，見到啦。佢頭先一開頭就問我哋辦咗行李條未？咁啊有啦，係個袋上面嗰條巴曲條啦。咁之後就而家叫我哋等一陣啦，佢做埋安檢嗰啲嘢咧，先會放行我哋嘅。咦，睇過嗰個順利啦，上嗰個車仔啦。好，謝謝。OK，咁咧順利寄咗嘢啊，好神奇喎！嗰啲咩重量啊、長度啊、件數啊，好似一直都係唔重要嘅。最重要嘅係check in嗰個阿姐中意我哋，咁啊好順利。平均我哋而家每件重量都大概係6公斤左右，有塊板袋咧仲要係負數添，實在太神奇啦！咁啊，大家會唔會擔心架飛機嗰啲擺嗰啲嘢唔平衡咧？咁我哋 search 咗 C 區入邊有咩食啦，發覺嘢食唔多，咁所以咧就發現有少少時間咧就喺呢度食埋先入去啦。咁我哋咧就食咗一間叫做農家小炒肉嘅。一碟呢啲就50幾蚊人民幣，咁呢個咧就肉汁泡飯啊叫做，咁啊嗰啲肉嘅湯汁去煮飯啦，應該嘅意思係咁樣啦，就10蚊個，而普通白飯就3蚊個，咁啊人一世物一世，乜都試下啦，所以我哋兩個都嗌咗呢個肉汁泡飯啦，咁啊試一試，頭先咧揀咗碟咧係見到啲肉㗎，少少貪心咁樣試下咩味啊嘛，哦，肉片嚟嘅。幾好食喎！有我知道呢隻咩味啊？係豉椒排骨嗰隻味啊！OK 喎，幾有趣啊！咁啊，呢啲試埋呢啲肉先，小炒肉 OK 啊！呢個就係薑咩雞啊？呢個記唔記得啊？呢個叫咩薑雞啊？好似唔知咩黃咩薑咩。都好滑啲雞肉 ，OK 啊，好臭啊！離遠都覺得。見到好味啊！哇，對面整緊個臭豆腐啊！哇！哇，黐線啊！你食完先翻嚟啦，嗰邊大把台。
好恐怖啊！啲團友好誇張啊，真係。我而家再俾唔到食評啦，因為俾佢啲氣味影響住啊，搞唔掂，搞唔掂。間發現咗啲好神奇嘅嘢啦！點解頭先咧排隊嗰度咁鬼多人咧？原來咧所有登機閘口都係 J 同 K 嘅，其他 number 我哋即係真正去登機嗰個都唔係不真正嘅擺行李嗰個位嗰個 H 閘口咧，喺個牌嗰度係冇一間航空公司係顯示 H 㗎，所以全部都係 J 同 K，所以搞到 JK 好多人咯，就係咁啦。真係每次喺大陸過關咧，都係過嗰啲安檢啦，都係要跌嘢㗎。咁啊，新疆嘅時候啦，就跌咗噴霧膠布啊。咁今次過關咧就冇咗罐髮蠟喎，個咩乾瘦髮蠟啦。咁平時帶住喺身㗎嘛。咁啊，頭先佢話超咗容量喎，收咗咯喎。你頭先坐完架巴士啦，接駁巴士啦，之後咧而家又要咧捐咗入嚟一個室內喎，就哇搭 lift 或者上翻樓梯上去咁樣上喎。平時我哋坐得巴士咧，就直接上飛機仔嗰條樓梯㗎啦嘛。但係今次唔係咯，係坐完架巴士仲有個建築物仔係要行樓梯嘅咯。咁啊，哇好擠擁啊！哇，咁啊上翻嚟咧又唔係好遠嘅喎，但係一個冇人嘅停機坪嘅位啦。咁啊，好似正常咁建築物咁上翻呢啲登機通道過去啦，太神奇啦呢件事，所以即刻拎出嚟影一影先得。